到，係收到你，收到收到。之後推咗落海先啊呢個，差唔多打包。你看好嘞，他们收北。没。 賣想賣幾嗰隻咩？呢個係佢打火。係咯，火記嗰隻啊？呢個都係大陸好嘅。買車帶過嚟。
呢個醉酒佬啊！太難嘅呢樣嘢。我係咪太大風啊？唔夠風啊，吹唔晒啲煙啊，唔夠風啊！大眾唔係少錢嘅。入喺度，哇！呢個茶馬喺海運睇最正啊！喺海運咧個煙花線咧。